你仲講唔講啊？做咩話佢啊你？好污糟㗎！攞刀嚟啦，斬死我啦！斬死我啦！攞刀嚟，你把刀嚟斬死啦！你講咗唔話佢嘅喎。唔話佢個方式係好污糟㗎，嗰啲30幾年㗎面色㗎擺喺嗰度污糟㗎，斬死佢！仆街！斬死佢冚家鏟！斬啊！我只舊我死仔嘅食屎賴嘅，隻地仆街食屎賴嘅，你知道嘛？擺喺隻窗口幾10年啦，污糟邋遢嘅。擺咗邊度啊？擺咗邊度？指俾佢睇。呢啲污糟邋遢嘅係嗰啲窗口嗰度嘅，今日拎出嚟全部都發毛發工嚟嘅，就拎去窗下就收好，佢又拎出嚟呢度。點解咁做啊？乜嘢啊？我問佢做咩話佢啊？佢做咩話佢啊？佢做咩話你啊？而家審問佢啊！人啲衫褲都污糟邋遢擺喺度咯，你又拎出嚟呢度。我攞衣架啫，攞全部跌晒落嚟啦！你一科你咪搞事，擺，咁多地方擺呢度，人哋攞衣架。咁污糟邋遢擺邊度？我唔知污糟，啊！你而家做乜嘢你？咁污糟擺我呢度，係條整人褲咁污糟。咁鬼衰啊你！斬死佢啦，仆街！咁多地方唔擺攞衣架，一攞咪跌晒落嚟，鬼知污糟唔污糟啊？全部係你一個人話污糟嘅啫。你話㗎，擺喺嗰度㗎，你盲㗎嗰度。陣間又報警㗎啦，繼續取啦！陣間又報警時間啦，繼續取啊！繼續取啊！攞刀嚟繼續取啊！你報警上嚟㗎啦！你冇冚嘢啊！我都同你講，你冇成日同佢搞啊！係你搞事㗎嘛！你唔做點會搞事啊？人哋啲污糟嚟嘢就擺喺度嘅。咁你擺翻咪得啦？你嘈乜嘢啊？你喺度做乜諗嘢啊？我唔知，我哋知污糟唔糟，全部你講晒，污糟又係你講，唔污糟又係你講。冇污糟點解擺喺度？我唔知污唔糟，全部你一個人話晒講晒噶啦。你自己睇下有冇污糟我唔知啊，全部你睇下啦，仆街！好嘅又係你，放上我啦，仆街！又係你。攞刀嚟放上我啦，仆街！有隻球個字100眼咯！全部都係你一個人講晒。你好嘅睇，又係你，唔好嘅又係你。你唔知嗰度污糟啊？我唔知，我乜嘢都唔知。總之你好人，你收我聲啊！收我聲啊！夾乜撚我啊？你做乜嘢就收出去啦？成我係我㗎，點解得我點解我㗎仆街？幫我搞就。啊！我鬼知啊！全部你嗰度。學咗白痴仔邊有冇啊？唔知又係你，唔知又係你。屌你老學咗白痴仔邊有做冇啊？乜嘢啊？你做乜嘢啊？仆你個街你！攞刀嚟喎，全部都係你講晒，好嘅又係你，成本啲人鬧晒啦，成本啲人鬧晒啦。快啲你攞衣架！攞衣架就好攞隻衣架嘛，慢慢攞隻衣架嘛。斬爛晒呢度邊個嚟掃啊？邊撚個嚟掃啊？係咪搞撚事啊？仆街啊！嚇你死仆街仔啊！仆街你咁樣仆街，冇撚翻嚟呢度啦仆街，冇撚死翻嚟呢度啦仆做街。乜嘢啊？應該你冇翻嚟呢度先啱啊！好難聽啊！老味啊！擺喺嗰度，咁你擺翻呢度咯。鬼知道你啊！嗰隻唔該你全部你做晒啊！冇撚搞啊！隻衫咁樣。